6月18號，時間去到呢個3點嘅43分啦。呢度呢就係玫瑰海岸啊。嗱，我現在呢就入咗呢個玫瑰海岸啊，要買門票㗎，50塊啊。咁啊，睇下佢值唔值50塊啦。嗱，呢度呢就係入口嗰度啦，就要俾50蚊門票嘅呢個。好啦，嚟到呢個玫瑰海岸啊，呢度出名呢就係一 pair pair 嘅情侶啊，好多嚟呢度影婚紗㗎。嗱，在場呢度咧都有架無人機嘅喎。我哋飛去第二度先。嗱，呢度睇到有啲係汽水啦喺度。咁咧呢度在場咧都有無人機嘅，其實佢哋應該都係見慣嘅啦。其實咧，我目測咧，我個機咧同佢都係有一個距離嘅，咁但係自己始終都唔係好敢飛得太近啊！哇！呢度一 pair 係女嚟嘅喎。好啦，都係飛出去，然之後飛返嚟咁樣影啦。
0米啊個高度。點解個高度會0米咧？因為以我嗰度計啊，哇，美女啊！呢度咧就叫玫瑰海灘啊，咁咧升高些少啊。其實咧就係有距離嘅，咁但係咧都係升高些少啦。啊，點解升高些少？費事咁引人注目啊！鬆少少埋去算啦。咁呢個海灘咧係要俾50蚊嘅入場費嘅。嗱，有人騎馬嘅喎，但係一樣嘢就大家真係清楚，距離啲馬咧真係唔好咁近啊！啊，即係費事啦呢啲嘢係咪先？咁咧可以拉遠些少啦，拉遠些少，拉高些少咁去影啦。啊，其實咧我之前咧都聽過咧呢度係有馬嘅，咁但係咧就冇諗住係隻馬會走嚟個海灘嘅喎。即係仲諗住嗰隻馬會源源在馬槽裏，點會走嚟海灘啊，大佬？哇，馬喺海灘啊，大佬！呢度唔係外國嚟嘅，大佬。好啦，升返高啲，我哋馬都影到啊！因為我嗰個高度咧，同實際海灘出去嗰個高度係唔一樣嘅，因為我嗰個高度係高啲嘅，咁所以咧你就都要目視倒下啦啊！如果唔係你真係估錯嘅，大佬，你真係估佢唔到嘅真係。咁啊，寧願咧就係話高些少好過低咗啦。好啦，呢度飛出些少先。咁我嚟呢個玫瑰海灘就純粹真係影女喎，真係。好啦，飛到18米高啊！呢個叫做玫瑰海灘啊！嗱，前邊咧呢度有條橋嘅喎，其實咧就好近嘅。咁我開翻個快檔去行啦。如果唔係，你都唔知行到日落啊！啊，咁啊高些少啊，70幾米肯定過到啦，大佬啊！咁咧下邊有架遊艇嘅喎。唔好理佢住啦，我哋飛過去先，飛返低些少，70幾米，因為你越高咧，你嗰個風咧就越大㗎。呢個飛到30米，嗱飛到20米高啊！哇，有架船啊！嗰啲係
玩遊艇啊嗰啲。唔好諗住喺佢隔離度迴旋啦，費事啦，唔搏啊呢啲。因為我都好耐冇飛咧，所以都係以安全為原則啦，係咪先？嗱，飛到個距離咧就700幾米，高度咧就32米啊！依家又升翻高些少啊！好啦，再高些少啊！點解要再高些少咧？校翻個普通檔，升翻高些少咧，咁我可以俯瞰影下呢條橋啊嘛！你唔夠高，你俯瞰唔好睇㗎。好啦，過咗去之後咧，慢慢旋轉。到達最大限飛高度。已經去到最高嗰個飛行高度啦，120米啦。其實咧唔使咁高嘅，咁我呢家咧降翻低，同時咧就係翻嚟啦。好啦，用翻個快檔翻嚟。咁咧距離咧依家係唔夠1公里㗎，900幾米啊！到達智能返航點，飛機10秒後會自動返航哦。取消去自動返航啊！我使乜你自動返航啫？嗱，呢個玫瑰海岸啊叫做。好啦，我打橫咁樣飛翻嚟，高度30米。請及時返航。電量低，請及時返航。好啦，翻嚟啦。佢話電量低啊，咁你飛低些少啊。嗱，飛到10米到啦，呢家9.8米嘅高度。咁啊，全速前進啊，翻嚟先。翻嚟咧，再換咗電以後咧，再飛翻出去啦。其實今日咧都夠噶啦呢度。咁咧升高影下呢個海灘啦。嗱，升到70幾80米高噶啦。所以你話120米咧，係咪真係咁高咧？唔係㗎。嗱，依家已經係到達咗啦。120米高啦，依家。好啦，我俯仰少少去影下呢度附近嘅環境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呢度咧就係入嚟到嗰度啦，正中間嗰個位啊，正中間嗰個位咧，嗱呢度正中間嗰個位咧就係入嚟嗰個位嚟嘅，即係買門票嗰度50蚊門票啊，50蚊門票咧就影靚女，你覺得抵唔抵？你自己諗啦，好啦，降翻低架機啦，依家。做一個旋轉嘅降低啦，因為你旋轉咧同埋你升降咧唔影響距離㗎。哇！呢個好靚啊，呢個。其實同埋最緊要一樣咧就冇風咯，因為頭先咧我喺大梅沙度咧想引下嗰條
海冰贊度咧有風啊，成架機咧你望到架機係側住㗎，好似玩呢個穿越機咧教個手動咁樣側咗架機，咁點搞啊大佬？咁啊所以嗰度咧冇影咯，因為你一定以安全為原則㗎。咁呢個高度距離咧有落差嘅咧，因為你海灘咧我嗰度係高啲嘅，咁所以咧咁樣嘅情況底下咧，你都要實測望到架機啦，即係目測但望到架機啊，就為之安全咯。哇！靚女搞緊乜嘢啊？哇！有靚女行過，低少少影啦，影行過嚟啦。係行過定還是玩水咧？嗱，我自己目測到咧，呢家係兩個人嘅高度嚟㗎，啊！做下呢啲運鏡啦。因為我同我機咧同佢係有距離嘅喎，即係我未變焦喎呢家，真係個距離係都幾夠嘅喎大佬，所以唔使話太過驚話影響到人哋，因為我而家實測望住架機啊。我係距離呢度咧50米㗎，我距離架機。好啦，哇！呢個 shot 啊 ，beautiful 啦。嗱，靚女就準備喺呢度影相啦。即係你睇到自己架機咧，你係安心啲㗎。哇！啲水幾靚。
嗱，其實咧，我同83嗰個係有個距離㗎，大約係都有4米距離㗎，我自己目測啊。好啦，後邊有條女喺度。哇！呢啲 shop 真係靚啊！即係你50蚊係抵俾佢㗎，大佬。我可以咁近咁樣影喎。好啦，升返高啦。有呢批。我係搞完呢檔就搞嗰檔。嗱，我自己咧睇到佢嗰個遙控器嗰度顯示係0.2米嘅，但係你唔好理，即係你要目測到咯，因為我同海灘落到去水嗰度咧係有個距離㗎所以0.2米其實佢係應該係超過2米㗎啦，2米幾㗎，2米半㗎啦。好啦，又影下呢邊啦。我未試過咁近影㗎。嗱，我高度咧0.5米啊，當然唔係0.5米啦，實際哇，0.3米啊！即係睇到個數字係驚㗎，大佬但係實際你望到架機咧，又冇使驚㗎。哇，好近啊，超近啊！好啦，褪返後先。咁咧，呢個輪到紅色衫嗰個做攝影師咯喎。嗱，又望一望嗰邊啦。喂，攬埋一嚿會唔會啊？唔會。口水多過浪花。哇！淨係影呢2檔，大佬呢度10幾檔今日玫瑰宿唔係玫瑰宿玫瑰公園有10幾檔喺呢度有啲海灘執垃圾嗰啲啦。
哇 ，wonderful， beautiful。好啦，翻嚟啦。嗱，啱啱咧就上咗架巴士咧，去翻大梅沙嗰度咧，就搭翻地鐵去蓮塘口岸嘅。哇！呢個巴士好細架，好似嗰啲日本巴士遊去嗰啲巴士啊，得一道門咋，上路都係嗰道門。嗱，司機嗰度咧就另外一道門咧遮住㗎。好啦，落車啦依家。喂，睇下呢個。咁短嘅巴士啊，好似嗰啲日本巴士啊呢啲好似啊。好啦，我們又來到大梅沙，跟住就搭地鐵去返蓮塘口岸嗰邊。咁咧2日1夜嘅旅程咧，就去咗3個地方拍片啊。咁咧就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